天洗湖別墅嘅絕密資料啊，今日同大家揭開佢嘅神秘面紗。上兩集咧同大家都講咗揀樓細節、景觀啊、有環境配套啊、分層單位或者會所配套。咁今集咧會同大家睇下別墅入邊嘅情況。天洗湖嘅別墅面積咧集中會喺3000幾尺到4000幾尺之間，咁最大嘅別墅有8000幾尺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面積咧係未計佢嘅花園同埋一啲贈送嘅面積嘅。如果計埋咧3000幾就可能去到4000幾啦。咁或者4000幾尺咧，有部分去到6000幾尺嘅，咁8000幾尺會更加大啦。咁今日會同大家睇3套，一套3500尺、4100尺同埋4300尺。咁首先我哋睇咗最細間嘅3500尺先。入屋大家睇到咧個大廳都相當富麗堂皇啊。咁首先我哋睇到一個酒吧區啦，咁旁邊係廚房啦，咁同埋地面有一個房間㗎嚇，咁啊老人家就可以唔使上樓啦。咁旁邊係有2個洗手間嘅，咁啊人多咧都唔使爭廁所啦。咁咧飯台上面咧，大家見到有個中空樓底，咁可以做成個水晶嘅大吊燈啦。咁客廳咧會喺另外一個區域就間開咗嘅，咁同飯廳啦同埋酒吧區分開。咁我覺得係相當好嘅設計。咁有時小朋友同埋大人啦都可以分開唔同嘅位置去招待客人，或者入去個廚房睇下都係個 U 型設計啦。咁睇完地面啦，咁我哋上樓睇下。咁而3個房咧都係有洗手間嘅套房啦，而且3個房咧都會有大露台，咁呢個係一個非常值得點讚嘅設計。咁我哋喺個 VR 我哋未必睇晒成個花園啦，咁但係我哋從資料上面睇到咧。咁呢個3516尺嘅大屋面積之外咧，佢嘅花園面積係達到831尺嘅。咁大家見到有前院有後院，亦都有空中嘅前後平台啦嚇。咁合共咧係有4個房，總共嘅使用面積咧去到4600幾尺嘅嚇。大家見到喺個內庭花園嗰度咧，亦都畫咗有幾個格仔啦。如果真係需要去泊一啲好寶貴嘅一啲愛車啦，咁呢度都可以有幾個位置嘅空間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睇下個4100幾尺嘅5房啊！呢個咧我哋一眼望落去咧，成個客廳好似比啱啱嗰個大好多。咁可能因為第一佢面積大咗啦，第二咧佢可能冇分開嗰個客飯廳嘅一個分別啦。咁大家入去廚房睇下先，咁廚房咧似乎係大好多啦。咁再翻出嚟咧，我哋一樣睇到有一個飯台啦，上邊都係水晶吊燈嘅中空樓底啦。咁成個客廳都係相當大氣啦。地面咧連埋客廁咧，一共係有3個洗手間㗎。咁2個房嘅面積都唔細啊，咁目測連埋廁所好似都有差唔多成200尺。咁我哋話咗上樓睇下先。咁我哋先睇咗個主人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係相當大嘅，比起頭先嗰間嘅主人房咧，似乎好似大超過1倍啊。咁你而家見到有2個大嘅衣帽間啦，咁洗手間都相當寬闊啦嚇，有浴缸，亦都有企缸，有洗手間。嘅位置全部分開晒啦嚇，咁我哋再睇下其餘嗰2間客房咧，一樣係套房啦，同埋有洗手間。咁但係同上一間比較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邊嘅客房咧係冇露台嘅嚇。咁最後尾咧，我哋睇下個數據。咁建築面積4126尺，咁花園嘅面積咧係大過頭先嗰間800幾尺，去到1157尺。咁總共嘅面積咧有5357尺。咁呢一個係一個5房嘅單位啊。咁緊接住啦，我哋睇今集咧最大嘅單位係一個6房嘅單位。咁佢嘅屋內嘅建築面積咧係4300幾尺㗎。咁入屋大家睇到啦，成個客廳咧比起之前嗰2間咧明顯再大好多㗎。咁大家入去個廚房睇下，嗱有個 island 喺中間啊，中意煮嘢食就1樓啦。咁呢一間樓下咧只係得1個房嘅啫，但係咧都係套房，而且咧有自己嘅花園。咁其餘5個房咧都集中喺樓上，所以咧樓下係有2個洗手間嘅，咁頭先嗰間係3個嚇。咁同頭先啱啱個主人房係一樣嘅，都係非常靚啦，而且有露台。咁而且咧，全部客房咧，大家睇到咧都係套房嚟嘅。咁又睇下個面積數據啦，呢一間咧係4331尺，個花園面積咧差唔多好似啱啱2間加埋咁大，去到1875尺。咁總面積咧係可以去到6259尺嘅嚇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前後花園係一個圖則。相當有氣派啦，咁而且咧個花園一路殺到去旁邊㗎嚇。睇完3個示範單位咧，大家最緊要係問幾多錢同埋包裝修啦。
咁暫時嚟講咧，發展商仲未公布嘅，但係似乎聽到咧都係話會包裝修，但係設計係咪一樣咧？暫時未知。價錢方面咧，發展商依然係做緊市場調查嘅。咁你又覺得幾多錢咧？我哋喺評論區見。